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嚇，咁啊今日咧我哋繼續講呢個計數機嘅 programming。咁啊講到去之前咧就麻煩大家 share 啦，訂閱我嘅頻道啦，同埋俾個 like 我。咁啊上次咧就講到Mode 2嘅一啲基本指令，咁啊好快講一講啦，就係一個 ABS、ARG 同埋 conjugate。咁啊我哋講過轉90度啦、180度或者270度啦，咁啊同埋攞個 real part 同埋 imaginary part 出嚟。OK，咁啊如果你唔知點係我而家講緊乜咧，你就睇翻上一條片就 OK 㗎啦，得唔得？好啦，咁啊今日咧就講一個新嘅，即係嗱都係講緊 real number part。咁啊其實咧用一個即係我想 show 一啲技巧咧，就話喂，其實我要做一樣嘢咧，其實可以有好多方法。OK，咁咧你唔同嘅方法得到出嚟嘅結果係唔同嘅，咁當然用嘅 step 亦都唔同啦。咁大家即係嘗試用一個 programming 嘅角度去睇呢樣嘢。咁啊第一個係咩咧？我想睇下個數究竟係咪一個 positive real number。嗱，其實要睇下 positive real number 咧，即係就好容易嘅啫。你睇下佢嗰個數，即係你睇下佢咪大過零，其實一句就講完㗎啦。即係如果係 real number，嗱佢仲有 complex number 就冇話大過零細過零啊。3加 4i 同零比較咧，就冇話3加 4i 大過零，即係唔成立㗎嚇。即係數學大家都要知道啊。即係人哋問你3加 4i 大過零咧，呢個係錯嘅。3加 4i 等於零咧，又係錯嘅。3減 4i 細過零咧，都係錯嘅。啊，因為3加 4i 係同零冇，即係呢樣嘢冇得比較嘅。啊，知唔知啊？咁你唔好以為我多咗個4個 i 就一定係，不過我俾你4個 i 係同零啊，即係唔同嘅嘢嚟嘅，得唔得 ？OK， 咁如果純粹一個 positive real number，即係我睇呢樣嘢咧，即係你講得好簡單嘅，係咁你就印個1出嚟，錯嘅你印個0出嚟，啊，咁你講真就 if a 大過0，係嘛？咁啊完㗎啦，咪 positive 啊嘛，啱唔啱先？咁就完。咁但係咧，今次我專登寫到複雜啲，咁啊而家就寫咗一個 program。咁啊第一個，咁我已經入咗㗎啦，即係慳翻啲時間。OK，咁我陣間可能都會 pause 條片咧，即係入第二個 program 改一改指令咧，就即係慳翻啲時間咁樣嚇。咁呢個我哋睇下個 program code 係講咩。咁入個數啦。咁呢個首先，喂，睇一睇個 argument 先嚇。咩叫 argument 咧？就話你嗰個角度 ，OK， 嗱咁你都知道，如果佢係喺呢一條線嘅話咧，呢個 argument 係幾多？0咯，係嘛？呢個0度嚟噶嘛，即係如果係一個 positive real number，呢個係0嚟嘅。咁如果係呢一個咧，佢嘅 argument 係幾多？即係嗱，如果呢一個咧，個 ARG 個 A 咧係等於0嚟嘅。啊，咁你如果喺個 first quadrant，即係另外一個呢一邊嘅，咁呢個咧 ARG 個 A 咧就大過0嘅。嗱，講 ARG 即係講一個角度，因為呢個 theta 大過0。咁啊一路去到呢度，咁樣大過0。咁去到呢度幾多啊？嗱，如果係綠色紅色呢條線嘅話咧，咁佢個 ARG 咧其實咧係180嚟㗎。啊，咁你唔信試下 ARG 總之唔係0嚟㗎啦。咁啊，你譬如係呢個係-3咁樣咧，咁你見到180度嘅。咁啊去到呢度咧，咁啊負幾度？咁總之佢就唔係0啦。唔係0嘅時候咧，咁嗱 positive real number 啊嘛，唔係0嘅時候咧 ，OK， 咁佢咧就會出咗個 true 啦，即係嗱，而家問你呢個係咪話？如果係啱嘅，咁佢咪錯咯，即係不是啦，即係簡單啲講。咁咧呢個時候咧，佢就會出，即係話唔等於0啦，得唔得？唔等於0嘅話咧，咁佢就會出去個長度俾你。咁嗱，譬如啦，我而家入咗嘅呢個 program，咁你 program 4啦，咁我入個3加 4i， 咁呢個好明顯係點樣啊？呢個係即係呢個唔係一個 real number 啦，啱唔啱先？即係唔係一個 positive real number，係一個 complex number 啦。咁你入咗個3加 4i 嘅時候咧，咁佢呢個 ARGA 可能係唔知53度咁樣。舉個例子，咁53度嘅時候咧，咁佢咪 true 咯，因為非0佢就 true 噶嘛，咁佢就會攞咗就會做呢個 ABS。咁所以咧 ABSA 係幾多？呢個3加 4i 應該係5嚟嘅個長度。咁你撳到咧出嚟就係5嚟嘅，得唔得？好啦，嗱，咁我哋再入多次咯。今次咧我哋入個另外一個數啦。嗱，我哋入一個譬如係2嘅，嗱，咁呢個係 real number。咁呢個 argument 咧就會入綠色呢一條啦，即係2啊嘛。咁佢係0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出呢一個 ABSA 俾你，咁佢會出個咩啊？3A 得唔得？咁咧3A 如果呢條我而家入個2嘅話咧，佢應該出個6俾我啦。係啦，3A 係2啊嘛。咁啊呢個其中一個方法去做。咁
咁啊，當然啦，純粹係玩嘢嘅啫。你真係純粹去睇係咪 positive real number 咧，就咁睇個 A 大唔大過你咪講完咯，啱唔啱先？咁啊，呢個係一個方法去做到。咁啊，嗱，第二個係咩咧？嗱，今次咧就只係睇到個 real number 就唔係 positive 啦。咁啊，點樣咧？我今次咧我改咗個 program 614，OK，我就加多個 sign 喎，得唔得？OK，咁啊後邊嗰啲冇改到啦，咁啊完啦。咁啊嚟到個 program 4，OK，咁我哋又試下咯。嗱，今次係3加 4i 啦，今次係想睇個 i 啦。嗱，咁你見到咧，因為你個 i 咧今次咧 sign 係有嘅，得唔得？O 唔 OK 啊？咁3加 4i 嘅時候咧，咁你即係有 i 啦，啱唔啱先？有 i 嘅即係自然會有角度啦。無論你個 i 係正，即係你係加3又好減3，你個 inclination 都唔係0度啦嘛，啱唔啱先？咁嘅時候即係有數有個實數喺度啦，咁所以佢做到出嚟結果咧一樣嘅，即係你唔用 ARGA 你用 sin 都得嘅，得唔得？其實咧我哋先頭咧都未試過個0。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Mod61我哋去翻先頭個 program，即係我 delete 翻個 sign 出嚟。呢個先頭呢個 program 有一個唔好處係咩咧？就係當你入個 A 係0嘅時候咧，我哋先頭入個3啦，咁佢會出咗係5啦，因為呢個 positive real number 啊嘛，係咪？如果你再嚟嗰次，你係譬如3加 4i 嘅咧，佢出咗個5 ，OK，咁如果係出咗係3。咁咪出咗個9啦，即係33個9。咁但係如果咧啱啱個 program 咧，你入咗淨係入個0咧 error， 因為點解咧？就係因為呢一句啦 ，ARG 0咧係變咗做 error 嘅。咁所以你只可以 positive real number 啦，得唔得？咁但係如果我想測 real number 啫，喂0又要負又要，咁點樣咧？咁你就睇，其實就睇個即係呢個 ARG，即係你呢個 complex 呢個有冇數啦。咁冇數嘅話咧，咁你就算係0又好，乜都好啦。咁呢個都仲係有一個問題㗎嗱，即係你 ARG 0咧，始終都有呢個問題嘅。Mod 6啦，咁我哋而家1啦，咁啊改第4個啦。我哋加翻個 sign 入去，得唔得？咁按咗去，咁program 4。咁我哋又試下啦，入個3先啦。OK，咁你見到係9嘅，咁正符合我哋啦，因為你個 I 嗰個係0啊嘛，咁你所以咪出咗個 3A 咯。明唔明啊？我再入多次啊！入個9啊，咁你應該出個27噶啦，因為點解啊？sin 呢個係0嘅時候咧，佢就會跳咗落呢度，得唔得？好唔 OK 啊？咁但係呢個仍然有個問題嘅，呢一個 program 咧，即係你見到咧同一個即係唔同嘅寫法，得到個結果一樣嘅。咁但係呢個咧先有個 positive real number，呢個咧 real number 都得嘅喎。譬如你個 program 呢個叫做4啊，你入個-4。今次會出咩咧？佢咧就出個-12，即係都係去翻呢度嘅，因為你都係冇 I 啊嘛，得唔得啊？好唔 OK 啊？咁但係咧，如果你今次你入到呢一個數係一個係3加5i 3加4i 啊，我哋都用翻，好嘛？咁咧佢就會出咗個5，就會出咗呢個。咁但係如果呢個 program 入咗個0咧，一樣係瀨嘢嘅，因為 ARG 0咧始終都係 error 噶啦。得唔得？咁所以咧如果你純粹講 program 呢兩個 program 比較咧，即係呢一個咧好明顯係少咗個 sign 先啦。咁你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去諗。咁另外一個係咩咧？你見我咧就改咗啦，呢個就 A 加 conjugate A。咁係咩咧？咁我哋純粹改一改啦。即係 program 冇14得唔得？咁今次咧呢一個轉翻去啦。咁A 加就 conjugate A， 咁然後咧要咧轉翻去啦，等陣啊，係啦 ，OK 得。咁今次又睇下咩結果啊？今次你入0咧就唔會有 error，因為 conjugate A、conjugate 0都係0嚟噶嘛，得唔得？咁試下啦，我哋又試下 program 4，OK，先有個 complex number，咁呢個 complex 咁你 conjugate呢一個咧會係點啊？即係3加 4i 加3減 4i。呢次咧就唔係睇個 real number，睇個 imaginary part。你睇唔到個 real part 嘅，除非你係減啦。咁陣間先講，你睇個 imaginary part。咁呢個咧，如果你係一個3加4，即係一個 complex number 3加 4i 咧，咁你出嚟之後咧，你會冇咗嗰個 imaginary part 嘅，係咪啊？啱唔啱先？你得翻個 real part 噶嘛，得唔得？咁我講過啦，因為你要係大過0啊嘛。嗱，記住啊。
你係 real number 先至可以比較大過零啊。如果你係一個 complex number 去比較零咧，你比較唔到嘅啊。咁你跟住咧，你入咗去之後咧，咁佢咪出個5咯？因為點解？你今次出咗個係6，係咪？6嘅時候佢係大過0，係咪先？即係唔係0啦？咁佢咪再出個呢個俾你咯？咁所以出個5俾你咯。即係我哋 ABS 3加 4I 就係等於5啊嘛，係咪先？OK。咁咧，否則的話咧，嗱，我哋再嚟啊，Program 4啊 ，OK。咁你譬如入個今次係8嘅，啊，咁8，咁你今次個 emerging part 係0啊嘛，係咪先？咁我哋撳一撳喎，咁跟住咧佢就會走咗啊，咁都係喎，即係因為咁咪 check 唔到呢個 check 唔到個咩喎？啊 check 呢個咧，其實我哋想 check 咧係咩咧？個 emerging part 係咪0？咁呢個冇意思喎，呢個 program 即係嗱，即係唔係講笑啊嗱。我輸入個8嗱，我先由3加 4I 咧，佢又出咗個 ABSA 俾我，啱唔啱先？咁如果我輸入個3嘅話咧，咁因為3嘅時候咧，我都係大過0啊嘛，6啊嘛，咁所以咧佢都係會出翻個 ABSA 俾我啊。咁所以咧呢個 program 咧喺呢一 part 呢喺呢方面咧，你係 check 唔到個 imaginary part 嘅，得唔得？咁啊幾時會 check 到啊？只有 A 係0啦。嗱 A 係0嘅時候咧，你就會 check 到啦。嗱 program 4你入個0咧，佢就會出咗個3A 啦，得唔得啊？咁啊呢一個情形咧，所以呢一個咧，即係話咧你要煲，即係呢個 imaginary part 係等於0，或者係 A 等於0，你先至會出到呢一個嘅，得唔得？咁啊 imaginary part 等於0，即係呢個我應該係寫錯咗啊。imaginary part 等於0嘅時候咧，即係4咧，4都唔得㗎，因為加個 conjugate 咧，佢應該都會去咗呢度嘅。即係寫錯咗呢個啊，即係呢個係唔 work 嘅，得唔得啊？咁啊 imaginary 即係呢個任何一個數咧，即係只要你非0嘅話咧，佢都會出咗呢度嘅，即係呢個 program 我寫錯咗。咁啊嗱，去最後呢個啦 A 減啦，呢個 A 減啊真係 check 到啦，應該 modulus 14啊，應該用 A 減先 check 到嘅 ，A 加 check 唔到嘅，得唔得？咁啊完啦 A 減，咁啊今次嚟咯，我哋試下，咁啊又係3加 4I。嗱，咁你諗下 A 減 conjugate，即係呢個係3加 4I 減3減 4I 係咪？咁即係如果係3加 4I 減3減 4I 咧，就出咗個8I。咁啊睇下咯，入咗，咁你見到 error 嘅即刻彈咗出嚟啊 error 嘅，咁啊點解咧？我講過啦，8I 同大唔大過0咧係做唔到嘅啊，即係 complex number 係做唔到，咁所以即刻就彈咗個 error 出嚟，得唔得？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又係你想睇下係咪 real number 咧？你彈咗 error 就即係唔係咯。咁但係如果你入個係 real number 5，咁咧佢就真係咩啦？5咧，因為點解咧？呢個係變咗個0啦。5加0即係嗰個叫做係一個大過1啊嘛，係咪先？睇先啊，5嘅話咧，5加 0I 同5減 0I，因為5咁所以係變咗0咧就去咗呢度啦。OK 啊，5減5啊嘛變咗做啊，咁啊所以咧就去咗3A，咁啊所以咧其實咧呢個永遠咧基本上咧你都做唔到噶啦，3加 4I 啊做唔到出嚟嘅，因為3加 4I 同3減 4I 咧你係揾唔到噶啦。我再嚟一次啊，譬如你你入個0啊，嗱你先入個0啊，嗱0咧佢都係走翻去3A 噶啊，因為你都係0啊嘛啊，咁如果你係 program 4，只要係2減 3I 啦。咁啊都係 math error 噶啦 ，A 減 conjugate A，咁啊所以咧呢個係錯嘅呢個程式，得唔得？你做唔到嘅啊，咁呢一個咧其實都有問題嘅，即係先由 A 加嗰個咧，我哋即係呢一個咧，即係都做唔到我哋原本想做嗰個功能啊，即係你 program 4啊嘛，我想睇下係咪一個 imaginary number，譬如你3I 啊應該係 pure imaginary number 啦，所以我有個3I 啊3I 咧，因為你3I。如果呢個係3I 嘅話，呢個就係負3I，得唔得？咁啊變咗0咯。0嘅時候咧，佢就會出咗嚟呢度啦，得唔得？如果係一個 pure imaginary number 嘅話，呢個應該加個 pure 呢個字，得唔得？咁但係如果你係4加 3I， 再嚟一 program 4加 3I， 咁呢個唔係啦。咁佢咧就會出咗呢度啦。因為點解咧？4加 3I 同加一個4減 3I 咧？即係相加咗之後咧，即係3加 4I 啦，咁你再加一個3減 4I 咧，咁呢個咧係大等於6啦，咁呢個係大過0，咁所以咧
你如果唔係一個 pure imaginary number，又或者唔係零嘅話咧，佢咧就會出咗呢個 ABSA 嚟㗎，得唔得？咁啊，所以個寫法唔同咧，你出嚟個結果咧都會係唔同嘅，得唔得？咁啊，即係我再重申一次啦，即係你要行到呢個咧，一就係 A 係零，一係呢個 pure imaginary part，即係一係一個 pure imaginary number 啊，咁咧就會出現呢一個。咁如果否則的話咧，你唔係零，又或者唔係 pure imaginary number 嘅話咧，你就會出咗呢一個，得唔得？即係其實呢度寫都唔係太準確。OK，咁啊嗱，呢一個係咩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停一停個先。你可能你唔會感覺到噶啦。我而家 pause 咗我呢一個，然後咧我入翻呢集 program。OK，咁啊等一等先嚇。OK，嗱，咁我哋翻嚟啦，咁啊入咗個 program 啦，即係第一個 program 我哋入咗啦已經。OK，咁呢個其實係想做啲咩咧？嗱，就今次咧就真係做一條，即係做一個 program，你真係可以實用嘅。咁其實呢個 program 仔咧，你見我寫咗3個 version 嘅，咁啊想你比較下咧，喂，其實做同一樣嘢又係有唔同嘅方法。咁我先講個功能先啦。其實呢個 program 功能係咩？就我俾咗一點你 ，OK，呢個叫做 A 點。得唔得？咁呢點譬如係2+i 咁樣啦，咁另外一條線咧，我哋想計咧就同一條線嘅垂直距離 ，OK， 叫做 h 啊，咁啊想計個 h 係幾多？咁呢條線嘅表達方法係咩咧？就係一個叫做 b 然後加個 c， 咁啊咩意思咧？就話譬如 b， 譬如呢條線啦假設係3x 加 4y 加7啊，等於0嘅呢條線嚇。咁你個 B 咧就會係3加 4i， 個 C 咧就係7，即係我哋要咧想表達一條 line 嘅 equation 咧，就用咗3加 4i， 然後再用個7去表達，咁 OK。咁啊，你見好多計直線 program 咧都係用呢個方法做嘅。咁啊，陣間就話俾你知點解要用呢個，所謂 complex number 點解成日要用咧，即係就係用呢個方法去做出嚟嘅。咁啊。首先咧，要計個距離咧，大家咧平時咧做 core 嘅數咧，你都知道啦。又計翻個垂直個線嗰個距離喎，即係嗰條 norm 嘅 equation 啦。跟住咧就揾個 intersecting point，即係揾咗呢一點，係咪啊？跟住咧就然後就 two point form 計 formula，咁啊計得嚟都蚊瞓啦。呢啲啱啱先咁樣做法。咁我哋咧其實就有一條歐式嘅 formula 嘅。咁個 distance 啦，呢個叫 d 啦，唔好叫 h 啦，叫 d 啦。即係個 distance，咁啊 distance 係等於乜嘢咧？其實咧就係話將如果呢一條數啦，即係你當呢個叫 A 加 BI 得唔得？即係 x1 x2 啦，x1 y1 啦，得唔得？咁咧其實咧，如果呢一條線咧即係我哋喺度教學啦如果 A 點咧係 x1 y1，得唔得？呢條線叫 ax 加 by 加 c 等於0咧。咁呢個距離呢個 distance 咧就係等於咩咧？就要攞個絕對值，即係攞一個正數嘅一定係。咁啊，即係我哋動兩動就完㗎啦。咁個分母係咩咧？就好簡單，就係 a square 加 b square。咁然後咧呢個咧就將佢代翻入去就係㗎啦。即係話咧 ax1 加 by1 加 c， 咁就係個距離㗎啦。咁數學點樣證明呢條歐式嘅 formula 咧就唔喺度做啦。即係只係話俾你知啦，其實咧我係有一個快速嘅方法。你只要計咗 A， 即係 A 乘 x1 加 B 乘 y1 加 c 除翻個開方 a square 加 b square，咁呢一個數有機會係細過0啊嘛，咁你所以咧攞翻個正值，咁就完㗎啦，得唔得？咁啊呢個就係我哋要想做到嘅嘢。咁啊你冇呢條 formula 咧，你寫唔到呢個 program 咁啊，所以你寫 program 咧，你要數學嘅根底同埋 program 兩方面都要嘅。OK，咁啊你點樣去證呢條咧？你自己抄書或者 Google AI 乜都好啦，或者問下你啲老師咧。自己證都唔係好難嘅，其實即係唔好以為真係好難嘅嘢咁啊，我哋點樣將呢條變咗入去咧？嗱，咁你睇一睇我哋個 program。咁啊，首先入個 A 點啦，得唔得？咁啊，即係如果我入咗個2加 I 咁啊，跟住呢個咧 B 咧就應該係，如果呢條數咧就係3加 4I， 咁啊 C 咧就係7嚟嘅。咁我首先係 A conjugate B， 點解要 A conjugate B 咧？嗱，你諗下，其實咧。我係想2乘3，即係我哋因為要將呢個代入去啊嘛，即係呢一個乘呢一個 A 啊嘛，所以我係希望2乘3，然後咧就再加呢一個即係1乘4啦，得唔得 ？OK，咁咧你會發覺咧即係如果呢個係 A 係一個我叫做 A 加 BI 啦 ，B 咁我叫做C 加 DI 啦，其實咧我係想得到咧即係起碼呢一 part 先啦。
啱唔啱先？我想攞咗呢 part 先啦。咁呢個咧其實就係 AC 加 BD 嚟嘅，啱唔啱先？即係我其實希望咧係揾到個 AC 加 BD 呢個數值嚟嘅。嗱，咁然後跟住再加翻個 C 咪搞掂咯。咁我哋點樣做呢樣嘢咧？咁其實就 A conjugate B 咧就搞掂噶啦。咁啊咩意思咧？A conjugate B 咧，你諗下係咩 ？A conjugate B 咧係等於咩 ？A 加 BI 乘conjugate B 咧變咗 C 減 DI 噶咯，得唔得？咁啊等於咩 ？AC 啦。咁啊我攞個 real part 出嚟先 ，BI 同個負 DI。咁啊 I square 負1，所以呢個係 AC 加 BD，即係呢個係 real part 啦。呢個我攞個 real part，然後咧就加 BC 得唔得？然後咧就減 AD 啦。嗱，其實個 imaginary part 咧我哋就唔 care 嘅，即係 not care 嘅。即係唔理嘅，即係我最想就攞個 AC 加 BD。咁我哋冇理由仲攞個 real part，然後自己又攞個 imaginary part，即係逐個乘噶嘛。咁所以你 A conjugate B 咧嘅 real part 咧其實就係我哋要攞個 AC 加 BD，得唔得？好啦，咁我哋點樣攞咧？嗱，咁所以你見到咧 A conjugate B 先，首先攞咗呢一個就係呢一個啦。咁然後我想攞個 real part，咁你先頭點解我哋成日講要攞啲 real part 同埋 imaginary part 咧？就係正嗱呢個時候咧。0.5二分一啊嘛，將 answer 係咩啊 ？answer 咪就係呢一個咯，啱唔啱啊？嗱，點解我要冒號呢？因為其實呢個都有3格，咁你 answer 加 conjugate answer， 我加個冒號嘅話咧，咁我就慳咗一個位啦，得唔得？咁所以 answer 加 conjugate answer， 即係如果 conjugate A 加 conjugate A 除2，咁呢個就係 real part 啊嘛，記唔記得啊？我哋先頭教過噶嘛，即係上一堂。即係喺呢度攞個 real part 即係呢個就係 A 加 conjugate A， 然後將佢除2就係噶啦嘛。咁唔明點解就睇翻上一條片啦。咁當你已經知道咗，咁我咪可以即係如果逐個 part 咧，就係話喺0.5乘 answer 加 conjugate answer 呢個咧，就等於 AC， 即係呢一 part 咧就係 AC 加 BD 嚟噶啦。即係攞咗個 real part， 好啦，咁再加翻個 C 喎，我專登咧擺 C 喺頭，點解咧慳翻啲括號啊？如果唔係，否則你話你要加2個收括號嘅，即係如果你個 C 擺尾咧，你就慘啊，你又要加多2個收括號，咁梗係唔咁樣做啦，所以就 C 行頭，咁咪呢個就係個分子咯，啱唔啱啊 ？C 再即係呢一個0.5啦，呢一 part， 再加埋橙色呢一 part。咁咪就係我哋呢一個所謂個分子咯 ，AC 加 BD 已經成咗啦嘛，再加翻個 C 係最尾呢個7啊嘛，啱唔啱啊？好啦，整咗之後，咁我哋要再除呢個 A square 加 B square， 咁 A square 加 B square 係咩啊？咪正就係呢一個嘅 ABS 咯，咁所以就係除個 ABS 嘅，咁呢個當然係 B 負1啦，即係你要1 over 佢啊嘛，得唔得？咁其實呢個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我而家咧就係 ABS， 一定係攞一個值噶啦，得唔得？咁 ABSB， 咁呢個原來就係 ABS， 本來上面一大扎嘢嘅，即係咩？即係個 real part 啦，得唔得？咁啊 real part 係可以係負噶嚇，咁啊負我哋攞翻個正噶啦，咁啊原本係咁嘅，咁但係咧我哋可以將佢歸納埋咧，即係除咗咧就 B 負1，咁你又慳翻，即係你又唔使咁唔使收晒括號咧，然後除 B 啦，咁你又賺，即係你個 program 個位咪大咯，咁所以咧我哋。即係呢一個 program 咧已經係慳咗幾嘢噶啦，即係用啲括號咧，咁所以你見到 ABSB 負1，咁呢個就係除，即係其實呢一個係咩咧？即係紫色呢個啊，呢一個咧其實就係1 over 開方 A square 加 B square，即係如果你用呢一條線啊，呢一度啊呢條線啊，個 A square 即係呢一條線嘅 A square 就除呢一個嚟嘅，咁我哋就係想 A square 加 B square 開方啫嘛，咁你都記得啦，喂。即係呢個 ABS 為3加 4i， 咪就係等於3嘅 square 加4嘅 square 開方咯，咪等於咯，咪就係正我哋想要嗰樣嘢咯，啱唔啱先？咁所以咧基本上唔睇橙色嗰條做完噶啦，即係做完噶啦。咁唔信咧大家試下啦，咁program 我入咗噶啦 ，program 4，咁譬如我入2加 i 啦，跟住入咗3加 4i， 跟住入個7，咁你見到咧係出嚟係 3.4。咁我唔同你 check 啦，嗰個 program 3.4，咁我哋咧有其他 program 噶嘛，即係我哋
果你仲記得我哋有其他計數機 program 啊嘛，咁啊嗱 program 4啦，我用咁呢個係1嚟嘅應該係，咁啊入個3加4 i 啦，咁啊2加4 i 嗱呢個另外一個 program 4 2加4 2加 i 係嘛，應該2加 i sorry 2加 i 啊，咁啊3加4 i 跟住7。呢個另外一個 program 嚟噶 ，strict line 個 program 嚟噶。咁呢個咧應該 expect 佢計到出嚟都係 3.4， 咁都係 3.4， 得唔得？咁啊嗱，當然你見到個 program code 有啲唔同嘅呢度同嗰個，咁啊原因唔解釋啦，即係嗰個 program 咧，即係10幾個 function 變埋一個 program 咧，就好多巧妙嘢喺度嘅嚇。咁啊，包括你入 A、B、C 嗰啲咧，即係我哋要將佢共融咗佢嘅，其實咁啊唔解釋嗰個啦，OK。咁啊，所以嗱換翻部計數機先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先頭嗰個 program。咁啊點解你見我有橙色個句喺度咧？咁其實咧望一望下嗱，我哋查翻晒呢度 ，OK。我哋用咗幾多咧？嗱，我哋純粹就係睇呢一行 ，OK。你用咗咧1、2、3、4、5、6、7、8、9、10、11、13個step。嗱，唔計 A conjugate B 啦 ，A conjugate B 一定要咩噶啦？1、2、3、4、5、6、7、8、9、10、11，用咗13格即係淨係紅色呢度13格。好啊，橙色嗰度會用幾多格咧？我先頭寫漏咗啊。OK，橙色嗰度咧就叫咗12，即係多咗一格啦，簡單就14格嘅橙色。我呢度留咗個 conjugate answer， 即係呢個 answer 加 conjugate。其實有咩唔同咧？主要就係咧，我首先 A、B、S、B 一個得唔得 ？OK， 咁咧然後咧一 over 佢，再乘呢一個喎，啱唔啱啊？咁其實呢個咧係有機會做唔到嘅因為點解咧 ？A、B、S、B 呢一個咧，你做呢個嘅話咧，即係你而家撳完呢個，即係而家紅色呢一橛咧，咁你其實 A、B、S、B 係一個正數，你再一 over 佢，啱唔啱啊？咁佢咪一定係正數啦。咁但係咧，橙色呢一橛，呢橛記唔記得嗱？就算你後邊加個，即係我呢度成日打漏咗啦，應該係仲有個叫做加 conjugate answer， 即係都係攞翻個 AC 加 BD 嗰 part。呢個有機會負數噶嘛？嗱，你做唔到之餘咧，兼且咧，即係有機會係錯，即係出現個負數。咁我哋試下啦，我哋改一改啊嗱，mod 614多咗反而唔得啦嗱，呢個開頭係一樣嘅，得唔得 ？OK， 咁啊呢個咧我哋 ABS 咧，我哋今次係收咗個括號一 over， 得唔得？咁然後咧呢個 delete 啦，然後就直接開個 C 加，咁後邊一樣啦，好嘅。咁嗱，我哋睇下今次係30個嘅，得唔得 ？OK， 咁我哋今次嚟即係嗱，你多咗㗎，記住啊，你係因為多咗個收括號啊，多咗先係29㗎咋。咁嗱。1 啦4，咁我哋試下2加 i 都係咪？就3加4 i 有機會得㗎7。咁今次仲係 3.4， 即係話呢次好彩啦。OK， 好彩。OK， 咁有咩時候係唔好彩啊？喂，我可能係一個負數咧，係咪先嗱？咁啊 program 4啊，我試下。我今次入嗰個係-2減9 i，即係我將呢個 point 咧轉咗做-2減9 i。咁應該係負數嚟㗎啦，減9 i 啦，咁都係用3加4 i 啦，得唔得？跟住就都係入個7啦。咁你見到出嚟係負7喎，答案係即係個 answer 出嚟係負7，咁咪錯咯，即係應該係7嚟嘅。咁我哋試下我 delete 翻呢一句 program 614得唔得？咁我用整翻呢個，即係我先嚟 ABS 呢個嘛，我冇咗個括號 ，OK，ABS-B 負1乘呢個，咁你 B 負1。一定係正㗎啦 ，OK， 因為即係你一 over 你成個你計完出嚟之後咧，你攞個正一定係正嘅，咁所以呢個咧29個嘅，咁然後你成日再入翻啦 program 4，我入翻個-2加9，-2減9 i 係咪？跟住咧就3加4 i 啦，咁啊入個7，咁你見到咧出嚟就正翻嘅 ，OK， 咁如果你話要做到一定係必須要正，點係嘅咧？係可以嘅，咁你咪再加多個 ABS 喺度咯。咁就真係戇居啦，真係戇居啦，即係你加個 ABS 喺度咧，咁就即係有少少係我哋叫做點啊？即係你又要收咗個括號，又要加，即係變咗32個噶啦，咁啊唔係話唔得，咁啊就係傻仔咯，明唔明啊？咁啊其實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謂計個直
即係一點同直線距離咧最簡單嘅一個方法，即係其中一個方法啦。我唔好話簡單。嗱，我哋記住呢個方法先，得唔得？查翻晒佢。嗱，咁我哋睇下第二個 program 啦。呢個 program 我未必會有啦。嗱，呢個先能用咗個做啦。咁今次咧，嗱，其實去到呢度為止咧，即係呢度為止咧一樣嘅，都係由 A、B、C 點啦 ，A conjugate B 啦。嗱，今次咧我就計咗呢個先喎，得唔得啊？即係用咗先頭個 conjugate 加咗，然後咧就先至用 A、B、S answer 除 B。咁我話可以話俾你知，嗱，你自己照入啦。啊，結果咧係 work 嘅，一模一樣。只不過嗱，我哋數一數用咗幾多個 byte。嗱，先頭咧嗱，我哋忘記咗呢個啊。呢個有幾多個啊？呢個係1、2、3、4，1、2、3、4、5、6、7、8，呢度有12個啦，係咪？呢度有4個啦，咁啊呢度有11個啦，呢度2個啦。即係換句話講咧，其實呢個 program 咧係12加4加11加2，即係話咧呢個係29個 byte，啱啦，我哋先能夠。咁呢個係幾多啊？呢個我哋查一查啦。嗱，呢個咧係用咗12個，咁呢個都係4噶啦。咁呢個今次咧係用咗10個，咁呢個係用咗4個，咁啊12加4加10加4。嗱，今次所以撳到10 ，OK。嗱，呢次用咗30個，咁咧多咗一個，咁咧你會發咗個多咗個冒號，因為我唔係一氣呵成做啊，你仲要整到個 ABS 喺後邊咧。其實呢一個綠色呢一橛咧，即係呢一橛啦，咪就係正係呢一句咯，啱唔啱先？咁你要加多咗個冒號喎，仲要加多個，即係嗱，你係慳咗啊 answer，你唔使打多次啊，啱啊。咁但係咧，即係你要打多個冒號之餘 ，OK， 咁 ABSB 呢兩個一樣啦，係咪先？咁你用 answer 除都一樣噶啦，都有一個，咁你會多咗一個嘅，咁啊冇辦法啦，即係呢個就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得唔得 ？OK， 咁啊仲有一個方法嘅，你話我唔用呢個叫做 real part， 即係唔用 complex number 去做，咁得唔得咧？得，梗係得啦。嗱，你試下用呢個啊，嗱，即係嗱，我哋即係模擬一下都費事入個 program 啊。你話唔係喎，呢個係2係嘛？你2加 I 啊嘛，你先呢個入個1得唔得？咁跟住呢個入個3，呢個入個4，呢個入個7，得唔得？咁啊做乜嘢啊？其實我哋想做咩？咪就係 A square 加 B square 係嘛？咁咪3個 square 加4個 square 咯，咁一樣啫嘛。我哋原本就係咁樣啫嘛，啱唔啱先？咁當然要 ABS 啦，因為你有個正值啊嘛。咁啊跟住點啊？咁啊 AX 加 BY 加 C 咯，咁啊就正就係先頭呢一個乘呢個，呢一個乘呢個啊嘛，再加翻先。咁所以其實就係咁樣啊。咁啊呢個係直接輸入啦，得唔得？咁但係咧，你會發覺咧，你用咗幾多個 byte 咧？結果一樣噶。嗱，呢一個係完全 work 噶。咁我唔輸入個 program 啦，你自己可以即係喺度打完。咁呢個咧，你睇下用咗幾多個啦？1、2、3、4，咁你用咗8個。OK， 咁你用咗12個咯喎。咁呢個咧就用咗9個。咁呢個咧就用咗4，即係8個。咁即係話咧，16加12加9啦。咁呢個用咗37個。你唔用 complex mode 咧，你用咗37個 byte，即係用個我哋所謂 computation mode 平時嗰個。咁咧你就會發覺好唔划算嘅，咁你入都入得多啦，所以我哋通常計 coordinate 嗰啲咧，即係嗰啲 program 咧，都多數咧會用 A 加 B 即係用 complex number 呢個模式輸入嘅。我哋總有辦法攞翻個 real part 同埋 imaginary part，咁包括嗰啲角度咧都好好使嘅。你如果唔係咧，你將佢轉90度咧，你用唔係做唔到，你用呢個 computation mode 嗰個咧，你轉90度都做到。你慘啊！你打嗰啲 if 嗰啲咧，打到你傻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即係我哋想顯示，喂，做同一件事，29個 byte、30個 byte、37，唔係次次咧打個冇好 answer 咧，我哋成日話用個 answer 係好好用，但係咧你當你慳唔到，即係你我哋都要慳位啊嘛，慳唔到位嘅時候咧，你就即係反而適得其反雖然你話多咗一個，咁一個都係多咗嘛。啱唔啱先？咁你嗰度又多一個，嗰度又多一個咧，咁你加埋，可能就成個 program 唔爭咗5、6個噶啦。咁有時成個報計數機有限噶嘛。多咗5、6個唔夠位入就係唔夠位入噶啦。咁所以我哋都係盡量咧，即係除非你唔識啦，或者你做唔到啦，有幾慳就得幾慳噶啦。有時都寫啲 program 出嚟咧，可以話俾你知咧，即係你未必一嘢睇得明點解咧？
因為佢唔係一個用好 logical 嘅方法去寫嘅，有時咁啊寫一啲比較近慳位嘅 program 咧，往往都唔係一個好 logical 嘅方法去寫嘅因為你用啲 common part 咧，又利用下嗰度，又利用下嗰度咧，嗰啲係更加高級啦。咁未必我哋喺即係成個 series 都未必會拍㗎啦咁啊。因為嗰啲咧，即係講真都係要機緣巧合，你發覺可以咁樣做喎。咁即係又點解有啲人寫到100個 byte，有啲人寫到80幾個 byte就搞掂咧，爭10幾個喎。咁有原因㗎，即係唔係冇原因嘅，得唔得？OK 嗱，咁基本上咧，而家今日又講咗35分鐘啦。咁啊，呢一個我哋所謂呢個叫做Mode 2咧就講完啦。咁大家都起碼喂，即係你睇完呢條片咧，你都睇到喂。原來我要計點同埋線嘅距離咧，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去做。咁啊，其實就係上邊呢個。咁你唔好理橙色嗰行，得唔得？即係呢一行咧，即係呢一行咧，你搽咗佢咁啊，淨係想話俾你知咧，呢個係唔 work 嘅即係純粹係想做個 demo 話俾你知，即係仲要再加多句 ABS 咧，你先至做到得唔得？即係要31個 byte 嘅要咁啊，即係更差啦。咁啊，另外寫30個 byte咧，即係你比較啦，即係雖然好類近。但係咧就係因為你撳多個冇好，即係直接一句寫出嚟嘅時候咧，有時一句寫出嚟咧就會嘥位啲嘅，有時咧就會慳位啲嘅，咁你話點解我咩咧？喂，你其實你諗下 answer 都有兩個 answer，咁即係換句講咧，如果你唔用咧，呢個就冇啦，代替咗佢啦，係咪先？咁但係呢一個咧，其實你都要入3個位噶嘛，咁而家我只係用多一個加2個，所以我係慳咗一個位嘅，因為你要 answer 都要打噶嘛。冇好喺度打，咁所以你用咗2個位額外，咁但係咧你原本要3個位，咁所以咧我最後都係會慳咗一個位你可以唔用呢句㗎，即係你講真我再改寫啊，你 delete 咗呢句，即係呢一句，即係呢句唔愛得唔得？你咪寫咯，呢個咪 ACONJB 係咪得唔得？咁呢個都係 ACONJB 㗎，咁你用咗幾個？1、2、3係咪啊？呢度用咗幾多？6個，咁你唔係話呢個 ACONJB 你要收括好喎，咁啊，即係用1、2、3、4用咗4個呢度咧用咗呢度唔使收括好啦，就3個，即係咁啊，即係用咗7個。咁呢度咧只係用咗幾多啊？4個、5個、6個用咗6個位。咁啊，7個對6個，你咪慳咗1個位咯。咁啊。即係我知道最多係都要29個啫咁啊，如果你有其他方法咧，你話俾我知咁啊就係咁樣啦咁啊今日講完啦，37分鐘啦講到咁啊下一次咧我哋會講 Mode 5嘅咁啊會講得快好多噶啦。咁啊講完呢個 Mode 5之後咧，就真係講即係基本上應該差唔多講完噶啦。咁啊講會一啲 mix program 嘅嘢，咁啊下一堂先講啦，講 Mode 5。OK，咁啊睇下會唔會同 Mix Program 一齊講埋。OK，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拜拜。